30幾年前，我第一次帶隊去張家界，風景靚到冇得彈啊！就係住宿條件咧差強人意。創立咗美味假期之後，我絕對唔想再令客人有同樣嘅住宿體驗。抱住呢個諗法，今次專登過嚟張家界，揾適合香港遊客嘅住宿選擇。大家好，我係周老闆。呢間我喺邊度？鳳凰古城啊，駝江邊呢度美味假期，特登揀咗一間酒店係全港獨家嘅，就喺駝江邊隔離啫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跟我入嚟睇一睇咩環境啦！呢間房咧，既然喺駝江邊啊，咁到底係點嘅樣咧？跟我入嚟睇下先。嗱，呢啲咧就係民宿設計，咁入到嚟房咧都真係幾精雅，都唔錯嘅，好闊落啊，乾濕分離，2張床。最重要當然梗係住得駝江邊嘅夜景啦。過嚟呢邊睇下先。我哋有個窗台，打開棟門，出邊咧就已經係睇到駝江啦，有風雨橋啊，仲有對面啲民宿餐廳。核心中之中嘅核心就係呢間房啦。我哋咧仲要包埋咧呢啲咁靚嘅民族服裝咧，係免費嘅喎。換咗衫喺出邊行下駝江邊夜景啊，影下靚相啊，幾得意嘅喎。依家咧嚟到另外一間啦，先頭嗰間咧感覺咧就有一啲少數民族嘅風情，嚟到呢度咧就現代化少少。點樣現代化法咧？第一會有泳池，第二你睇佢好似洋房式民宿，而且後邊就係天子山。呢一個咧就另外一種風格嚟嘅。除咗泳池之外咧，亦都有啲草地，可以咧喺度搞下 BBQ 啊，或者係飲下酒啊，睇下星星啊，咁都幾唔錯嘅。入邊到底係點嘅情況？跟住我哋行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參觀大床房啫。咁我哋先睇下呢度有個廳咧，望到啲山景好靚啦。咁啊入嚟床呢邊咧有大床啦，有梳化啦。咁另外咧都有個露台仔啊，哇，風景真係一流啦。跟我過嚟呢邊，哇，真係好大呢間房。目測落入去咧，真係有成過千尺咁滯。過嚟呢邊乾濕分離，亦都有個浴缸。咁呢隻房咧係真係相當唔錯嘅，可以試下啦。今日咧又嚟睇另外一個民宿啦，就係呢個野蓮山河集，比較近張家界市區嘅。呢個咧亦都係美味假期講獨家嘅。跟我入去睇睇咩環境下。最重要咧就係出邊咧就有條河，有山景有河景。淨係睇呢個大堂呢啲咁嘅房間，麻雀雖小五臟俱全。大家睇下呢邊有泳池啊，有河邊嘅木屋啊，整體係相當唔錯。喺個環境咁嘅情況之下嚟度假就真係非常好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咧呢間房間係點嘅樣，跟我入嚟。入到嚟咧好闊落喎，呢邊係乾濕分離啦。呢間咧就係一個雙床房，哇，一張床啊，呢個望落去都5尺啊。5尺床咧，一般香港咧係2個人瞓嘅，呢度咧係2張咁多。出嚟陽台呢度睇仲更加好，有一個露台仔，對住有泳池咧，同埋一條河景、山景樣樣都齊，度假首選啊！想報團留低你嘅 WhatsApp 電話熱線26501628，亦都可以到我哋各地分行門市報名啦。